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五，Happy Friday。咁咧亦都係我第5日拍片啦。咁今日咧就呢個唔係相嚟嘅，係實景嚟嘅。咁咧因為今日天氣實在太好啦，所以咧我就早出拍片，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加拿大嘅好天氣咧係好重要嘅，對我哋嚟講，因為我哋經歷過啲嚴冬、寒冬、落雪嘅冬天咧，一見到啲咁好太陽啦，又唔係好熱嘅天氣咧，係會好開心嘅個人。咁所以我今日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張唔係相係會喐嘅，係啦，係 video 嚟嘅。咁咧就我頭先咧我而家啦就喺車入邊啦。咁因為咧我今日返工，咁我頭先咧就 lunch time 嘅時候咧就過咗學校隔離個 community centre。咁因為咧我個女咧今日咧佢有個活動就係去 community centre 游水，咁我就過去裝下佢啦。咁咧我都想講下呢個 program，因為咧其實呢邊咧我琴日先講啦，其實學校冇乜好特別嘅即係課外活動啊嗰啲嘢嘅，唔多嘅真係。咁但係咧就去到3年班嘅時候咧，就突然間咧有一個咁樣嘅活動，其實係得3次嘅啫，就係叫做一個 Swim to Survive。咁以我所知應該都係比較近年先有嘅嘢嚟嘅。咁就係我諗佢個目的咧，就係想啲小朋友咧，如果真係遇到危險嘅時候咧，喺啲水入邊要點樣識得生存落去。咁所以咧，我聽 Sophie 講咧，其實佢第1、2堂咧都係想佢哋著到件救生衣之後咧，係喺個 deep end 最深個泳池邊嗰度咧，係好勇敢地跳落去。咁我女咁驚咧，同埋佢呢啲識游又唔係游得好好，又唔係即係都唔算完全識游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其實咧佢都好驚嘅。咁但係咧我就見到咧。就佢其實上咗，因為得3次啫嘛。咁我上咗2次之後咧，咁我留意翻佢平時喺游水堂嘅表現咧，係勇敢咗好多喎，真係。我估佢係克服咗，因為透過呢個 course 咧，佢克服咗嗰個游水，即係對水嗰個恐懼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見到佢信心大咗好多。咁我諗呢個 program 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安排啦。我唔知道係 school board 搞嘅，即係所有學校都有啊，定還是佢哋學校嘅老師自己安排，我就唔知啦呢一個。咁但係我女就好開心啦，咁佢就好期待啊，好期待咧可以去呢一個 program。咁其實得3次嘅啫，咁就完咗啦。今日係 last day 啦。咁係啦，咁我知道咧，我今日擺呢條片上去嘅時候，可能你睇到嘅時候咧，香港嘅時間咧就已經係星期6，應該係端午節嚟嘅。咁我就祝大家端午節快樂啦，或者香港咧就可以去遊個龍舟水啦。咁你哋就食粽啦，但係都唔好食咁多啦。OK，好，咁我今日講到嚟呢度啦，拜拜。